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謝飛 Daniel 免費旅遊好介紹嘅時間啦。咁上一條片咧，介紹大家去呢個嘅 Squamish 啦，睇呢啲天然河道嘅三文魚洄遊啦。咁有啲網友問我，有冇啲近近地溫哥華地方都可以睇到㗎？咁其實由市中心咧揸車大概15到20分鐘咧，就可以去到北溫有一條嘅 Capilano 河，嗰度咧有一個嘅好大型嘅一個嘅養殖場，咁裏邊咧亦都睇到啲三文魚洄遊嘅。佢除咗睇三文魚可以逆水洄遊之外咧，佢有個嗰個室內嘅展館咧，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三文魚嘅生態啦，有圖文並茂，可以俾大家欣賞嘅，認識三文魚呢啲嘅自然生態奇觀。咁大家咧記住咧，可以係去睇，咁亦都咧係唔收錢㗎，免費㗎，一齊出發啦！由溫哥華市中心開車呢，唔使20分鐘呢，話咁快，沿住呢個嘅 Capilano Park Road 呢，就到達今日要去嘅睇魚勝地啦。呢個就係加百蘭路嘅三文魚養殖場啦。10月嘅開放時間呢，係由早上嘅8點鐘到下晝嘅6點啦，免費入場。入到展館裏邊呢，你會見到好多三文魚嘅生態介紹，亦都好多嘅標本啦。當啲魚上到去上游嘅時候呢，啲索鰭呢就會變成一啲嘅紅色嘅身體，個頭呢會呈現綠色嘅。跟住沿住呢條嘅走廊呢，我哋去到後邊一啲嘅展覽區啦，我哋睇到好多唔同嘅釣魚一啲嘅工具啦，一啲魚鈎啊、魚竿啊，同埋點樣保護呢個環境嘅生態。呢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三文魚嘅資料俾大家參考。跟住我哋會落到去呢個室內嗰個嘅部分啦，去睇睇啲三文魚點樣去洄游，返到去上游度產卵啦。咁呢度呢就有啲嘅產卵嘅報告喎。咁呢度好多嘅魚苗放咗落河之後呢，佢哋會返嚟產卵嘅，有幾多條呢？咁可以睇睇啦。跟住再進入呢個嘅室內嘅部分啦，我哋睇到呢度好多嘅玻璃嘅一啲嘅魚缸啦，一啲嘅水道啦，你會睇到好多嘅魚呢已經係跳到上嚟呢個嘅河道上面啦。呢度特別嘅設計呢係俾人去睇呢啲三文魚點樣去逆水而游嘅。睇到啲魚同啲水流喺度搏鬥啊，一路逆流而上。啲魚俾水流衝返轉頭啦，繼續衝上去啊！睇完室內嗰個部分呢，我哋會出返去戶外區啦。咁我哋沿住呢個戶外嘅長廊呢，就去到後邊嘅三文魚個孵化場嗰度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將啲產卵呢就會變為啲小魚苗啦，然後就放返落個河道出去大海，等啲三文魚呢係成長嘅。呢個呢就係嗰啲嘅養殖場啦，不同三文魚嘅魚苗喺度繁殖嘅。
咁呢條就係上游個河道啦 ，Capilano 嘅河流啦，上游佢哋孵化同埋產卵嗰個地方。見到隻蒼鷺喎，可能喺度又揾魚食啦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嘅水壩啦，啲水一路向下游衝落去，啲魚呢就經過啲河道呢條嘅人工嘅水道呢，進入去頭先玻璃嗰個嘅水道裏邊，俾遊客可以參觀嘅。呢個係 Capilano 嘅模型啦，呢個嘅養殖場嘅模型啦，大家可以由高空去睇睇。咁離開咗呢個嘅養殖場之外呢，外邊呢亦都係有一啲嘅步道徑啦、行山徑呢，可以俾遊客去慢慢享受呢個大自然嘅景色。喺度呢有一啲嘅免費旅遊資料，大家可以取閱嘅。我哋會沿步道呢去到呢條嘅 Coho Loop 啦，我哋可以行下呢個嘅河岸同埋呢個峽谷景色。哇！呢度啲樹呢，好似好多嘅青苔喺個樹枝上面咁喎。呢條嘅好得意嘅木橋喎，我哋行去睇睇。古色古香，其實係一條吊橋嚟嘅，係咪好有日本嗰種嘅感覺呢？我哋望去右邊呢，見到頭先嗰條嘅水壩啦，同埋呢條嘅 Capilano 河啦。喺左手邊呢，我哋見到一個咁樣嘅峽谷啦，係相當之靚喎。喺個河道上面呢，亦都有人喺度釣魚啦。啲水係非常之寧靜嘅，好多啲水泊喺個水嘅河道上邊。跟住我哋過咗橋之後呢，我哋繼續沿住呢條嘅 Coho Loop 去沿住嘅河岸嘅小路啦，去睇下兩邊嘅景色。哇！你睇下樹都相當之靚喎。其實北溫嘅樹木呢係非常之高嘅。我睇睇呢棵嘅樹，哇！應該有成10幾層樓咁高啊！真係高聳入雲啊！咦？呢棵樹上面有啲嘅菇喎，呢啲係野生嘅一啲嘅菇啦，喺個樹上邊。唔係，哇！真係好似個大菇咁喎，哇！係咪真係大菇？唔係叫人叫大菇啊，而係即係一個野生大草菇啊！喺望返河岸呢，有好多人喺度釣魚同埋欣賞呢個河峽谷嘅景色。跟住我哋沿住呢條嘅木吊橋呢，返過去對面嘅，去睇下頭先嗰啲人釣魚嗰個嘅位置。咁嚟到喺河嘅對岸啦，呢條嘅小徑呢，我哋就可以去返頭先啲人釣魚嗰個位置啦。咁呢個呢係一個叫做Cable Pool 啊，一個咁樣嘅天然池塘啊，入去睇睇。
哇！落到去下邊呢，望返去呢個木吊橋啦，同埋後邊嗰個嘅水壩嗰個嘅咁樣嘅美麗景色。喺石上邊呢，亦都有人係喺度釣魚啊。其實呢條河呢，啲水流都好湍急嘅，相當之靚嘅一個嘅峽谷啦。好啦，如果喜歡呢一條片嘅朋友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啦，同 subscribe 我條片啦，撳埋鐘仔，就我哋有新片就會即時通知大家啦。多謝你收看啦，拜拜。